大家好，我係 Hailey。咁適逢咧近日推出咗我哋 Raindrop 嘅 Starter Kit 啦，都多咗朋友仔問咧，其實 Raindrop 係咩嚟㗎？因為我哋平時咧最多就係聽一啲Lavender 啊、RC 啊、Frankincense 啊呢啲精油啦。咁但係一聽 Raindrop 係咩咧？咁原來咧 Raindrop 咧係一套咧總共有9支精油嘅一個套裝嚟嘅。咁我自己咧其實平時有個袋仔咧，就係會專將呢個 Raindrop 咧裝喺呢個袋仔啦，咁就帶去旅行用嘅。咁點解我會帶埋去旅行用咧？如果喺 O 度 search 咧，會見到一啲大家打大佬嘅情況會用啦，例如話小朋友真係touch wood 中咗 Covid 啊、流感啊、flu A 啊、flu B 啊各等嘅時候會用嚟打仗之外咧，其實我自己咧更加常用嘅情況咧係做保健嘅，因為預防勝於治療啊嘛，係咪？咁大家其實又唔會話真係經常病啦，但係咧我都幾經常會用到佢嘅。咁喺香港嘅時候咧，我自己去完一啲人多啊，可能逼完巴士、逼完地鐵，跟住又聽到隔離好多人係咁咳嘅時候咧，其實我都唔理自己到底有冇 feel 到任何嘅唔妥，我係即刻咧當晚就會將呢9支精油咧順序搽喺腳板底啦。咁又或者咧，我頭先提到我會帶去旅行嘅原因咧，就係大家知道咧，去旅行咧，我哋通常係仲攰過返工㗎嘛。咁我哋去到又可能會搶得好犀利啦，體力上啊，或者係一啲飲食習慣可能有機會唔同咗啦，有機會會水土不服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又係做好一個保健係非常之重要，因為去到旅行咧係唔想有任何一啲唔舒服嘅情況咧，令到我哋即係掃興係冇辦法盡興咁樣去 enjoy 我哋嘅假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咧喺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係晚晚咧都會做一次 Raindrop。咁大家會覺得哇，咁你9支精油咪好煩？你去旅行都已經話搶㗎啦，攰過返工，你仲做埋呢啲嘢。咁其實咧話俾大家聽，你做咗咧反而你會輕鬆好多，因為咧首先做嘅時間咧其實真係1-2分鐘就搞掂㗎啦。咁嗰個過程咧就係我會將嗰9支油啦，咁你當我呢兩個係腳板底啦。咁我咧就滴咗喺一隻腳板嗰度，然後呢兩個係腳啊嘛，跟住兩個腳板咧就搓，跟住咧就再到下一支又滴，跟住又搓，基本上咧連你隻手咧都可以唔使掂到啲精油，即係有時大家會驚，唉掂到啲精油好似有啲油啊咁樣，咁但係其實完全係連你隻手都唔會掂到精油，就係個腳板底搓咧，係即係1-2分鐘就做完嘅事。咁除咗係時間短之外咧，其實咧，當我哋去行完一日啦，去旅行啊、shopping 啊，或者去啲大自然嘅地方行完山咧，做完個 Raindrop，你簡直係覺得自己做咗一次 SPA 咁，即係你對腳咧原本好繃緊嘅肌肉咧，你會 feel 到佢即刻係 release 咗、放鬆咗嘅。等我哋啲肌肉有一個放鬆嘅時間啦，定係咧做好一個保健嘅時刻咧，都係非常之值得咧。每日只係花1-2分鐘嘅時間去做好呢個 Raindrop。而家用咗8年嘅時間啦，咁其實都經歷過一啲好唔舒服嘅時候啦，發燒啊，或者係腸胃炎啊。腸胃炎嘅話咧，其實我會搽埋喺個肚度嘅，即係當真係覺得哇菌太勁啦，咁 digest 都唔掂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用埋個 Raindrop 喺肚咯。咁但係咧大家如果用喺肚咧，記得要用多啲 V6 啦，因為肚嘅皮膚咧係比較冇腳板底咁幼嫩啦，咁冇咁鞋，即係我哋個肚幼嫩啲，咁所以咧就要加多啲 V6 落去。咁記得做完 Raindrop 之後飲多啲水，喺過程中咧留意住個皮膚狀況，任何時候有需要啦，覺得紅啊、乸啊、吉咧就再加 V6 咁就得㗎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當你真係唔舒服嘅時候，如果保健就每晚搽一次啦。如果當你真係唔舒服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係我會2個鐘做一次嘅。咁我嗰2個鐘會點咧？我就會係搽油啦，跟住飲水瞓覺。搽油飲水瞓覺，咁咧做重複幾次咧，你就會 feel 到個人係好好多噶啦。咁就以上係我嘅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咧係未試過用 Raindrop 啦，而想趁呢個機會去試下嘅話咧，其實你除咗可以用自己 account 去買又得啦，或者用積分 redeem 又得啦，或者咧呢一個我背景咧係限時推出，係咁多年嚟咧未試過用 Raindrop 可以做 starter kit。適逢咧我哋有呢一個 kit 之餘咧，仲有150蚊現金券啦，而且喺15號之前落單咧，因為你見到咧佢個 PV 係125 PV 啦，咁所以喺15號之前落單咧，今日係14號咧，15號之前落單咧就會多一支早鳥優惠嘅 Lavender 精油，咁所以咧呢個優惠係超級
大啦，咁亦都係有限時啦，距離今日、聽日咧，最後2日會送埋 Lavender。咁大家如果想趁呢個機會試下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優惠嘅時間。唔單止咁啊，其實我背景咧仲遮住咗，佢仲有一個禮物嘅套裝嘅，咁咧就係呢個精油袋啦。咁呢個精油袋咧係非常好啦，咁佢就直頭就係 for 一個旅行嘅收納袋。咁希望我以上嘅分享咧，可以為到新朋友仔咧更加了解到 Raindrop 呢套油係乜嘢嚟啦。咁如果有任何疑問咧，歡迎留言咧去問。咁我哋咧之後就會再覆返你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